只有賭局嘅參加者先至可以接近賭台，其餘嘅一律都要喺觀眾席嗰度睇。請兩位出去。但 OK 仔佢睇唔到牌，我要幫佢唱牌喎。小東，我自己得。真係？有信心嘅話，莫講話摸對眼，摸埋對手，我都會贏。自己小心啲。OK 仔，啊！我真係想知道你盲咗點樣同我賭，仲係想贏我添。賭完你咪知啦。3億賭本，再加7億本票，總共10億。點佢？啊！真係呢個世界變咗嗬，乜上網可以贏10幾億嘅？上網玩，邊個同你坐埋一齊玩咁刺激啊？你想點玩法？你要做賭神，梗係咩都識㗎。大家同你玩3樣嘢：啤牌、骰仔、麻雀，每一樣玩3鋪，3盤2勝，冇問題吧？冇問題。今日呢場賭局絕對唔容許有任何人出千，邊個出千嘅，我哋會即刻斬佢隻手落嚟。負責今日維持秩序嘅係越南幫嘅大勝哥。陶老爺，多謝你俾幾千萬我做息 Q， 你放心，今日萬大事有我。第一鋪玩咩？13張，不過你眼盲咗就係你咯。我特登叫人準備咗盲人玩嘅啤牌嘅。多謝。屠城佢會咁好死？我都覺得有啲問題，但係又講唔出係咩問題。唔使驚，睇佢玩咩把戲。咪住，我要 cut 牌。3條頭，5副攞2組，同我上面，你點擺？盧先生，請問你係咪按順序出牌？打麻雀都可以玩花張啦，點解打啤牌唔可以打亂張？陶先生頭輸3注，二賭輸4注，你贏翻5注，總共輸2注。第一局13槍，盧先生勝。Yes。好機仔，你盲咗都可以有副咁靚嘅牌嘅。好彩啫，俾人打成咁都淨係盲冇死到，大難不死，邊有後福噶嘛？你話好運啊，喂，不如第2鋪啊嚇。同你玩下大細啊，冇人抽一隻啊！好啊。
兩位請開牌。我竟然抽到個最大喎！冇計啊！喂，睇嚟我哋係和局噶咯係咩？我睇唔到喎，麻煩大家睇下呢隻係咩牌？哦，足卡嚟嘅，最大。咁啊，梗係你贏啦！恭喜喎！第一回合，盧先生贏咗2盤。第一局啤牌，盧先生勝。不如快快脆玩下一樣啦。第二局適中。不如加多個規矩啊！邊個估中嘅就決定下一鋪加多幾多粒色。你好似對自己耳仔好有信心咁喎。我哋盲佬對耳好靈嘅。聽色，OK 仔最拿手，掂啊！1、2、5、8點。如果我都係話1、2、5、8點咧1、2、5、8點，平手。兩位請決定加色數量。 10粒啦。 10粒咁少，加多17粒，齊頭30粒。你係咪真係聽得到㗎？你驚啊？驚住你輸得快，嗰啲人肯走晒。陶先生請決定點數總和。 111點。我都話係111點。點數總和111點，平手。兩位請決定加色數量。加多20粒啊！安靜。唔好意思，續親添。 264點，嗰個係263點，開啊！263點，第二局適中，陶先生勝。阿爺好嘢！ OK 仔 OK 仔，我睇下你嗰個青色個樣咧，好似一個人咁樣。好多年前咯，我喺個小朋友手上贏咗佢老豆條命，使乜佢捉咗佢老豆翻嚟我度，叫啲伙計放啲蟲入佢個耳仔嗰度。你知唔知啲蟲轉穿佢個耳膜走入個腦度？你估會點㗎嗱？成人癲咗啊！10零日啫嘛，走咗啦，我咪少咗個敵人添啊！陶成，我一定幫我阿爸報仇。 贏咗先講啊！第三局雙人麻雀，3番起壺，3盤兩勝，邊個贏多2鋪嘅就贏。而家你贏一局，我贏一局，我就用呢局麻雀1鋪清理袋。媽咁嘢你咁有信心，可以卡住㗎？好啊，賭埋對手。 唔係啊嘛，OK仔，你而家盲咗對眼，如果輸埋對手，好陰公啫。你驚？當然唔係啦，不過咁諗，我都幾廿歲啦，我啲手手腳腳冇咩價值㗎，不如我用我孫對手同你賭啊！喂，你講乜嘢啊？你賭我隻手？有你啲咁嘅阿爺，真係三生有幸。 我冇問題，就用我對手賭你個孫對手，邊個輸咗，馬上斬落嚟。陶少爺，你驚咩啫？坐定啦，贏硬啦！
6萬。碰四索5萬。九筒3萬。碰，你咁大方，不如供到我9張啦。發財，使乜咁得戚啊？打麻雀嘅至緊要講牌品。乜打麻雀最緊要唔係贏輸咩？到緊你個孫對手喎。50。9萬，喂，9萬都有得打，你嗰牌咪好大啊3番起步，大大細細有乜所謂啫？最緊要你陶家家破人亡啫，係咪啊，陶大寶？係你老豆啊，係。諗咁耐一定好生張啦。屋企仔又唔敢碰又唔敢上，鋪牌打到好亂。都唔緊要嘅，輸咗呢鋪仲有機會。你打唔打牌㗎？我要摸牌啊！我盲啊嘛，我唔知自己咩牌，麻煩大家幫我睇下。點啊？輸咗唔認數啊？點會啊？呢鋪梗係你贏啦，不過3盤2勝喎。得，咁生張敢打唔大膽？我都跟住你打北。有冇搞錯啊？打嗰隻同講嗰隻都唔同嘅。陶成唔係玩埋啲小學雞嘢係嘛？我中意啊，咁點啦？打牌嘅一方冇義務要講出佢所打嘅係咩牌。咁屈機法點打都死啦。不如直接賭命啦！你都成100歲人啦，仲咁怕死？我輸咗嘅，我俾條命你；如果你輸咗嘅，我要你個孫陶大寶條命。你講乜嘢啊？喂，你兩個賭就賭啦，關我咩事啊？做乜拉埋我落水啊？陶小爺，你做咩成日掹住我？對唔住，大仙哥，唔好咁失禮，挺啲嚟。就算真係有咩事，我都會放你走。多謝大仙哥，多謝大仙哥。喂，OK 仔唔係癲咗啊？鋪牌冇贏面嘅喎，仲賭咁大？定啲啦，最多咪死。我記仔，你既然咁大方，我冇理由唔接受你啊！不過你咁大口氣，你估你一定會贏嘅？我今日打東咯喎，小心啲啊！我就怕食杯啦。你東西對碰，點會打東啊？啊？你點知道㗎？你頭先話噶嘛，打牌最緊要牌品好。你打發財嗌東，你牌品都好差啫。你點知道㗎？我一路都知你打咩牌。法官，同我講佢身上咪有耳機，係咪要幫佢唱牌？唔使啦，我冇出錢。我知你打咩牌，因為我睇到。冇理由嘅，我琴日成村人去你酒店揾你，你咩都唔知㗎。我唔爆猛，你點會中計？
見你老，俾個優惠你，你個孫陶大寶手又好腳又好，是但斬樣嘢落嚟，我當冇數。願賭服輸。阿爺，阿爺，阿爺唔好啊！阿爺唔關我事噶，阿爺唔關我事，阿爺。冇事嘛？做乜仲唔嚟幫手啊？大成，你唔係收咗我錢嘅咩？你而家即刻幫佢先殺咗佢。OK，殺咗我 OK。點啊？俾嗰幾千萬就當人係狗啊！我話咗今晚所有賭本20億俾晒大勝哥，你話佢聽邊個講？就算唔係為錢，我都想懟冧你好耐㗎啦！你姓陶嘅揸埋我啲犯罪證據，隨時想起我尾注，你以為我唔知咩？你冇聽人亂講。大勝哥點會聽人亂講啊？佢有晒證據嘅，啲證據仲係我俾佢嘅添。大勝哥，我有個提議，由得佢兩爺孫打翻場，邊個贏咪邊個走。你係贏家，你話事。開始。爺，喂，你放手，唔係你死我死，是兩個死一個可以走。真係要殺我！唔知點解見到陶家自相殘殺，我真係好開心。